Why why tell me why 呢鋪真係 why？ 你咩事啊？10萬個為什麼咩？做咩事係咁問點解啊？唔係英文嗰個 why 啊，係上梁不正下梁歪嗰個 why 啊。咁 why 你要講起呢個 why 呢？喺呢個職場裏面，原來好多歪風都可能由領袖帶起嘅。探討堂會牧者同信徒領袖喺唔同行業嘅歪風歪理，多角度思考屬靈領袖6個要點，交流寶貴實戰經驗，一齊收聽論盡歪領袖。大家好，今日咧我哋嘅題目就係燃燒青春搞活動 ，burn out 都要做運動。咁今日請嚟就係成教練啦，咁我哋聽聽成教練可以介紹下自己啦，跟住再話俾我聽你嘅親身經驗咧 burn out 嗰個情況係點啦。好啊，大家好，你都叫阿成啦。我除咗係教練，亦都係個傳道人啦。我大學畢業之後就喺教會服侍噶啦，做咗大概10年，軍幹事就讀完神學，去咗 YMCA 做咗2年幾，然後就開咗一個運動中心叫 Kali Hub。咁啊，我哋而家就會好似坊間啲 gym 咁樣，會搞拳擊班啊、體能班啊、拉筋班啊。咁咧同時間咧，透過運動去傳福音、去牧養人，亦都喺我哋嘅中心裏邊咧，我哋有個信仰群體，即係開咗個教會喺嗰度。咁啊，所以咧係比較新式啲嘅事工啦。咁但係我哋相信咧，呢一個形態嘅教會或者事工咧，係回應緊而家時代需要啊，亦都同我嘅經歷都好有關係。因為我都喺一啲傳統堂會度長大啦，以前細細個返教會咧，都會覺得喺教會服侍要盡我嘅能力啊，盡我嘅時間，盡我嘅精神啊，所以咧，我其實喺大學讀緊書嘅時候，我都喺教會做 part time 噶啦。雖然係 part time，但係好似 full time 咁返嘅。我1至日咧都喺教會嘅。同時間咧，一到暑假即係而家呢個時間咧，通常都唔喺屋企啊，多數都係要預備營會啊，搞啲佈道會啊，搞暑期活動啊咁樣咯。所以咧，頭先阿 Carol 講即係 burn out 咧，即係我經常都經歷㗎。喺我年輕嘅時候，即係之前啦，咁喺教會服侍嘅時候咧，有次 burn out 到咧，身體會出現啲問題啦，有啲濕疹啊，或者胃痛啊，但係咧好容易就會覺得啊，食粒藥啊就可以解決，以至咧之後我因緣際會啦，咁就要離開教會去第二個工場服侍。一離開嗰下咧，就好令我反思呢個狀態其實係咪真係屬神嘅咧？或者係咪真係喺教會24/7咁樣服侍先係最好嘅形態咧？呢個有好大反思，然後咧就開始諗緊新形態嘅事工應該係點樣做啊？一個全人啲，一個健康啲，一個唔係淨係諗要做啲咩嘅服侍應該係點樣咯？咁就開展咗而家個事工。聽你講係細個已經係盡地一鋪噶啦喎，盡心盡意盡性盡力，甚至乎都唔喺屋企啊嗰個時間，幾時都係喺教會裏邊去搞活動。咁 burn out 咗係好多次啦，好多年啦。咁幾時開始會發現自己咁嘅狀況呢？其實都好幾年係 burn out， 跟住有 recover，burn out 有 recover 咁樣咯。因為 burn out 通常都係做完之後先覺得嘅。係做嗰陣時係乜嘢？你嗰個感覺到自己 burn out 係乜嘢嘅狀態？係瞓極都唔夠咁咯，即係個身體會有 signal 噶。我而家做好多身體嘅服侍啦，咁我都覺得上帝做我哋呢個身體咧，其實好 responsive 嘅，好有反應。我哋嘅靈性係如何咧？我哋身體或多或少都反映緊嘅。咁啊，就反映出嚟就係我 overload 咯，即係太多嘢做啦。但係咧，我哋腎上腺素好勁啊，即係好似我諗好多人都知道。一放假就會病嗰種形態咧，你一放鬆，跟住就免疫力系統就會一路放鬆，咁就即係之前累積嘅疲倦啊、傷害就出翻嚟咁咯。哇！即係聽落係好難頂喎，好難捱過咗咯。係啊，我阿媽成日都問我：你信耶穌，你信到你咁樣嘅點解？係啊，即係冇咗個仔咁樣，成日都話。哎呀，好心痛啊！係啊，嗰陣時就會覺得啊。耶穌都話啊嘛，為愛佢緣故要擺低屋企嘛，咁啊，即係嗰陣時係咁信啦。咁啊，而家有另一個新嘅睇法啦。講到聖經真係要交翻俾我同啦。我即刻聽到嘅時候咧，一放假就病嗰啲咧，我啱啱最近我細女佢轉工啊，佢 last day 之後就開始病啦。哇！係病咗個禮拜啦咁樣。好嘥啊！
OK 嘅，佢有比較長嘅假期嚇。我就睇到呢一度其實係會唔會係教會存在咗一個好不健康嘅文化？我哋講緊唔係某一個人嘅問題啊，係呢一群人嘅問題啊。咁啊，呢個係咪叫歪風咧？咁樣，即係我諗下，我年輕嘅時候咧，我識好多比較年輕嘅弟兄姊妹咧。如果佢話1至7都喺教會嘅時候咧，我覺得佢好熱心喎。咩活動都見到佢嘅時候，哇，心裏暗笑嘅喎。其實係作為教會嘅比較老一輩嘅。咁我諗我年輕嘅時候都係咁嘅噃，就好少喺屋企喎，係唔中意喺屋企喎。咁當然啦，而家隨年漸長嘅時候就發現咁樣唔啱啦。咁所以你嘅性格好好啊，你好早已經醒覺咗呢樣嘢啦。咁呢個歪風係啲乜嘢呢？就係我哋其實係好功能性，好多嘅活動，我哋視忙碌呢係忠心熱心嘅表現。所以你得閒嘅話呢，你係唔忠心。我哋用緊眼光同角度嚟睇傳道人，你覺唔覺有人咁睇你嘅嗰陣時？就係充斥住呢一個印象咧，所以自己又想 fulfill 大家心裏嘅期望，所以就覺得哎呀，好似點都做唔夠咁樣。係啦，咁我同一啲比較年輕嘅傳道傾偈嘅時候咧，佢處於個狀態係乜嘢咧？我問佢啊，其實你咁嘅時間咁忙，咁都喺自己身上去做，你咁多問題，我覺得冇問題啦。咁即係佢講一個狀態，就係覺得咁係好好嘅表現，佢覺得咁樣係對神係可以交賬嘅咁樣。咁所以呢一個其實我就會問一個問題啊，呢個會唔會成為咗你偶像咧？咁樣你嘅忙碌，你追求嘅表現，你追求嘅好多嘅活動，令到自己嘅 schedule 填滿晒，甚至乎你瞓醒覺第一眼打開，通常都打開手機㗎啦，係咪？無論咩原因嚇，係鬧鐘又好咩都好，你除咗睇信息之外，係咪睇你嗰日嘅 schedule，或者嗰個禮拜嘅 schedule，重複咁睇，你係覺得唔填滿佢咧係不安嘅？我講我自己啫，有一段時間真係咁樣嘅，個時間表唔填滿咧，好不安嘅，硬係覺得自己做唔夠嘅。我諗呢個都係個社會影響個教會嘅其中一個好大嘅問題，就係我哋好講 KPI。你週年報告要寫啲嘢出嚟㗎嘛，即係你搞咗幾多個活動啊，人數幾多參與啊，就正正係我哋可能我當年做同工嘅時候都要交數。係啊，我好記得有一次我就搞足球隊嘅。咁搞咗好幾年㗎啦，不過咧班足球隊嘅球員咧就唔係好中意翻教會，佢淨係中意踢波啫。咁其實都好易想像啊，佢哋波牛嚟㗎嘛，你翻到教會比較安靜嘅文化唔係好啱佢，佢哋嚟到都坐唔定嘅。我曾經一度都強迫佢哋啊，話嗱你翻嚟先有得踢正選㗎，咁佢哋就好乖咁坐低嘅，但係坐一陣又喐嚟喐去咁啦。咁啊之後都反省，其實咁樣未必幫到佢啦。但係上面都會同我講話，佢哋嗰啲 turnover 唔係好夠喎。咁啊，我就要追嗰啲數字啦。佢話一係你就換過一批。我話咁樣啊，嗰陣時未識諗嘅，唔當佢哋人喎咁樣。係啊，但係會覺得好似啱，又好似有啲唔妥咯。哇！係啊，呢個好似係一路追嗰個數字，追嗰啲報告，咁個意義喺邊咧？或者個生命嘅質喺邊度咧？我都好明白嘅，因為數字係最直接嘅結果咯。佢要睇到數字，就好似睇到個事工嘅成效咁咯。呢個亦都係我哋喺呢個社會攞到嘅其中一個影響咁咯。係啊，即係喺個商界裏邊係好多時會講量度嗰啲嘅成績啦，所以會用 KPI 啦 ，Key Performance Indicator 啦。咁我以前後生嗰時咧都係做德國公司嘅，咁公司就好講 KPI， 但係去到咧成個經濟好差嘅時候咧，咦，其實 KPI 交數俾老闆嘅時候，嗰個 KPI 一路跌落去嘅時候，大家就唔再用 KPI 去講呢樣嘢。另外一樣嘅説法咧叫做 productivity， 即係嗰個嘅生產力係啦，即係譬如嗰啲嘅服務質素啦，即係唔同嘅量度指標啊。咁我覺得呢個係好醒目嘅做法，但係當然啦，即係教會同社會好老實講，就有啲位係未係同步啦，好多時候，所以咧教會可能都仲係好多時會追 KPI 啦，因為坊間都仲係好多會追 KPI。咁但係而家呢一個嘅境況似乎都係好普遍嘅喎，咁係好多 burn out 嘅情況嘅，其實都會係啊，就為咗搞一啲數字而搞一啲活動嚟滿足嗰個報告啦。咁啊，其實有啲活動我諗大家都知，搞完都冇乜人參加。譬如我哋佈道會咁樣，我以前都搞好多噶，但係真正未信嘅咧，可能係1%咁咯。咁我哋就係搞一場叫做佈道會嘅培靈會聚會咁嘅啫。係啊，咁我諗以前就會覺得做咗呢啲咧，
我就服侍神咯。嗯，我做咗呢啲，我就係侍奉咁咯。所以某程度上咧，呢個叫做咧搞活動成癮啊，即係意思係你不能夠控制自己啊，即係教會呢個群體咧，我一定要做啲嘢，一定要搞啲活動，就翻嚟食餐飯都係活動嚟嘅，總之要搞啲嘢。咁你係控制唔到自己，就算你覺得冇意義啊，都係咁啦，你都會照做。咁呢種癮點樣處理呢？呢種搞活動嘅癮，即係可能都有意義嘅喎，培靈會都好有意義㗎，某啲活動都好有意義嘅，係咪有啲活動係可以擺低啲呢？即係好似疫情咁講啊，有啲嘢疫情3年都唔做，4年都唔做嘅，但係而家講嘅復常咧就係做翻幾年冇做嘅嘢啦，咁樣。教會作為一個屬靈群體，幾年都唔做嘢，其實係咪唔需要做呢？我經常問呢個問題。咁但係當然即係大家安全感嘅問題，咁所以要重複做翻嗰啲嘢。咁個問題就係另一邊廂，我哋有啲清醒少少嘅呢，會唔會重新調整個 KPI 呢？或者調整個嗰個量度嗰個方式呢？譬如話某啲嘅培靈會、某啲嘅聚會，除咗人數之外，其實個過程又點樣呢？參與嘅過程，弟兄姊妹特別係服侍嘅人，佢有冇改變，有冇成長，有冇更新呢？咁呢啲都可以係我哋考慮嘅內容嚟噶嘛，唔係淨係嗰個最後嘅結果噶嘛。同時我都想分享就係我有由之前嗰個形式，其實我都好沉迷頭先講，我都即係 program 成人㗎。嗰陣時又搞監牧事工，又即係探老人家，又無家者又探訪，跟住又搞教兒童主日學，跟住青少年事工，好多好多。及後最大嘅改變咧，就係我開始可以讀神學。我老師俾我好多嘅 inspiration， 其中咧我要去實習嘅時候咧就離開我母會，要去其他教會啦。咁咧我過咗個暑假之後，我問翻我同工，佢頂我啊，我話喂，搞埋一掂啊，我心裏講我唔喺度喎，得唔得啊你？咁啊，佢同我講就話幾好喎，人數仲多咗喎咁樣，咁我就有啲唔開心，係啊，因為我覺得原來可以冇咗我㗎，咁我覺得呢個都係即係聖靈都提醒我話。點解要有咗你呢？咁樣，咁我諗就係我哋頭先博士都有講，即係嗰份安全感，就係原來嚟自我哋搞咗個 program，搞咗嗰個活動，嗰個就係你人生嘅價值，你嘅定位嘅話呢，就其實根本你唔係跟隨耶穌，你跟隨緊你想像嘅耶穌。咁我當時第一件事就係反省我究竟信緊乜嘢，我嘅使命究竟係乜嘢？我唔係為咗做活動而做活動咯，我使命係追隨神、愛人。傳福音，咁如果係咁嘅話，其實嗰啲活動只係一個媒介，係冇錯，係啊，好多形式都係可以嘅咁樣咯。咁我諗有呢個自省，先開始萌生點樣離開呢一個形式咯。跟住做而家做嘅嘢啦，咁係啦，就開始去諗啊，咁先要做咩咧？咁但係都洗底咗一段時間先得㗎。係，因為都想重新開始嘅時候咧，又覺得翻返轉頭㗎。之後我自己想開個教會啦，開個新嘅信仰群體，都會覺得一定要有主日學啊、查經班啊，即係新信主嘅就要成長百課啊，好多講緊我哋要有個 setting 係覺得教會係咁樣，但係就未必嚟自聖經喎，係其實嚟自經驗嘅啫。咁亦都唔係回應緊佢需要，因為老實講，你同佢上成長百課咧，其實有啲位佢都覺得係咩嚟㗎，佢都未需要知道嘅知識。而家我做嘅嘢就有少少調翻轉，以前就 top down 啲，我傳授啲嘢俾佢，而家就 bottom up 啲，就係我睇佢嘅處境，我了解佢嘅生命，然後回應佢嘅生命啦。咁所以就會變得 dynamic 啲，但係就好難捉摸㗎，冇以前咁安穩嘅，即係以前啲 program 都好安穩，搞掂就係你成功啦，做到嘢啦。而家就係我有少虛無嘅，有啲人翻嚟我教會就話教會有冇團契小組啊、查經班啊嗰啲，我話我哋全部都冇嘅，但係你隨時嚟問我哋嘢咯，我哋同你一齊就係團契咯，我哋同你一齊就係小組咯，都好難㗎喎，但係因為一路咧好欣賞鄭教練咧喺度搣甩鋪人喎，係啊，都係有啲戒斷狀態出現，福音戒毒啊呢個，係啊，少少咁嘅感覺。不過都好大 temptation 嘅，因為我冇做過啲嘢啊嘛，因為我覺得喺以前教會咧，好多時候我哋就係即係我老師其中一個令我好深刻，就係教會經常有種推動人做嘢咧，就係 driven by guilt， 即係用你嘅愧疚嚟推動你，就係你冇做乜嘢，即係未必係你做咗咩讚你，就係你冇做乜嘢。
咁啊，你冇奉獻，你冇侍奉，冇崗位，咁就好似係一種罪添㗎。咁我就好想慢慢搣啦呢樣嘢，因為耶穌基督唔係㗎，耶穌基督係調翻轉，耶穌基督係俾你睇到 vision，俾你睇到你服侍嘅價值，俾你睇到你愛人之後，你嘅生命係幾咁燦爛，即係向前嘅，唔係睇後邊。同埋係好睇到嗰個群體嘅需要，聽到你講係嗰個群體需要啲乜，跟住你哋就好彈性嘅去回應，好互動式嘅。係冇錯，譬如啱啱我又收到個信息就係無家姐，我哋嚟緊會服侍佢哋啦。咁啊已經安排好啦。咁佢話有呢個要求，我哋咪去搞一個課程俾佢哋咯。我哋個 program 唔係為咗搞而搞，而係睇到需要而安排咁樣咯。咁啊就調翻轉咗個向度咧。咁我覺得呢一個嘅服侍就有價值啦。呢個都係耶穌佢周遊列國，佢去行道嘅時候所做嘅方式啊嘛。見到有病嘅就醫病噶嘛，唔係一定要去到會堂裏面去做教導啊，唔一定去到聖殿裏面，佢都會去嘅，唔係二揀一嘅。其實嗰個現實係教會喺堂會有佢嘅價值，唔係話我而家否定晒佢嘅價值，只不過我哋嘅服侍嘅對象佢嘅需要喺邊度呢？咁譬如西無家姐，咁你都幾有趣喎！即係而家喺香港無家姐係咪算好幸福啦？我見到好多事工都係針對佢哋喎，但係佢哋有無場嘅教會係咪有好多嘅活動？呢個係我哋嘅城市嘅美麗嘅地方，但係堂會就唔係太多能夠咁回應嘅。咁所以呢個我反而覺得我哋係咪有一個覺醒咧？需要即係留意下，我哋都係有靈嘅活人嚟嘅，所以係好難做嘅，因為每個人都唔同啊嘛。你每個人嘅需要都唔同，但係以前我哋就倒模式、工廠式，所有嘅pattern 都係咁噶嘛，一嚟教會或者去接觸佢開始已經係有條軌跡要行噶啦嘛。你未信耶穌點樣信耶穌？跟住即係問你幾條問題四律嗰啲咧，跟住就上成長拜課啊、洗禮班啊，跟住你要主日學啊，跟住就要侍奉啊、奉獻啊等等，跟住就好自然你就要唔係做執事就係做傳道噶啦，咁先叫做成熟嘅基督徒對低神噶嘛。我記得唱嗰首詩歌，你可能太年輕冇印象啦。你若不傳就有禍啊，你若不去有過，好似咁上下嘅嘢啦，係嚟自保羅嘅，但係保羅冇咁盡嘅。但係嗰首詩歌就係你一定要去傳福音啊，如果唔係你就天打雷劈噶啦咁樣嗰種。咁即係嚟自我哋嘅內疚、愧疚。其實我哋每個人都係唔同嘅時候咧，我哋嘅方法應該係不一樣嘅。係冇錯，同埋傳福音嘅方式都係可以好唔同咯。正正聖教練做緊嘅就係好似耶穌當年喺所羅門廊係進到去人群中間嘅嘛，喺城市裏邊去到睇到啲人群嘅需要，跟住就去做醫治啊、做教導啊、牧養嘅，同佢哋同行嘅工作。咁反而呢一種係而家信仰群體係好需要嘅。我哋都聽到話好多嘅研究話，教會裏邊傳統嘅一路有信二代啊、青年人啊，咦唔見咗喎。咁但係其實佢哋唔喺嗰個四夢牆裏邊啫，唔喺堂會裏邊啫。咁有啲仲喺嘅，咁但係咦唔喺度嗰啲，咁又可以點樣去接觸佢哋咧？呢班信仰群體咧，咁正正教練就係做緊呢一類喎。係啊，同埋我去同人講我係傳道人，同埋我同人講我係教練咧，係兩樣嘢嚟嘅。你同佢講我係傳道人咧，佢話唔使啦，我唔信耶穌。但係如果我係教練咧，佢話好啊，喂教一教我，即係兩個形象嚟嘅。咁我覺得哇，點會咁嘅？搞成咁啦！即係個形象點解會參與咧？好可能就係我哋過去俾咗公眾或者俾咗社會嗰個形象，過去嘅經驗唔係太好啊！即係教會同你講嘅太離開佢嘅生活層面，太離地。係啊，但係教練咧就反而我就係照顧你嘅生活，照顧你健康咁樣咯。我記得我又係細細個嘅時候，成日都遇咗啲咁嘅情況嘅，就係咧去到一啲教會咧，佢就會問我：你貴姓啊？咁跟住，過多一個禮拜又見到團契咯，又見到我，又問翻我：你貴姓啊？做乜嘢啊？嗰陣3個禮拜都係咁，跟住第4次我就唔會再翻啦。跟住可能當然啦，翻教會唔係淨係為咗識人啦，但係嗰種歸屬感啦，或者係好似個個都係循例式問下你問題，問完但係又唔係好上心嗰種。讓即係新嘅朋友啦，去到嗰個環境裏邊，其實究竟呢度講愛嘅群體，實際上好似有點虛偽喎。嗱，當然係嗰陣時某啲嘅可能係少數例子啦，不過我唔知係咪普遍嘅例子啦。可能聽到嘅可能都會有同感，或者你又曾經遇過都唔定。咁但係如果而家今日嚟講咧，會有啲即係虛偽嘅感覺啊，或者唔好嘅形象又係啲乜嘢咧？我諗而家都好明白，之前我都係咁嘅人嚟嘅。
即係都係就係你喺前度係可能係又去街頭報道咁啦。咁我哋嘅目標好清晰嘅，就係要幾多粒果子嗰啲啦。咁啊，就係你今日攞到幾多粒果子你就好啲。呢個直頭係錯誤解經嚟。係啊，咁啊，而家就反省知道福音唔係就係咁樣咯。咁啊，我哋講天國福音靈魂得救，當然唔係錯啦。但係耶穌基督嚟到世上，佢嘅服侍係先同人成為朋友，成為建立關係嘅人，而唔係淨係好功利式。你靈魂要得救，跟住我就唔理你啦，拜拜咁樣。咁我諗呢個而家我哋喺 Carly Hub 就做緊呢樣嘢，我哋搞緊啲社區班啊。今朝早我去太子服侍啲基層，就係同佢哋做朋友咯，做教練同學生嘅關係咯。我哋就每個禮拜一齊做運動。咁啊，人數唔多㗎，亦都多唔到，所以咧啲數字唔靚嘅。但係我哋就係穩定地同佢一齊 make friends， 然後我同佢講話，我都好關心你身體，我同時間亦都好關心你嘅心靈。但我覺得你嘅心靈咧有一個最終嘅拯救係你一定要聽嘅。咁我從呢個角度去聽咧，佢就覺得你唔係 sell 我而嚟喺呢度，你係真係想我好咯。咁我諗我哋有呢一個真係愛人嘅心，咁我哋係同佢一齊生活 rather than 我淨係嚟接觸你一次，跟住我講完我就功德圓滿，我就可以收工。即係呢種功能性啊，或者頭先我哋咪前都有講話係當人係 NPC， 即係唔係人嘅人。咁我哋只係即係完成任務咁樣撳個掣，跟住就可以走人咁咯。係 NPC 我都係啱啱學識呢個 term， 即係冇打機就唔知道 non-person character。咁其實福音正正就係啦，唔係淨係停喺信嗰刻啊嘛。咁福音嘅展現又係點樣咧？即係同神嘅關係，一頭先講到係做朋友嘅關係啦。如果個信仰你所信嘅冇影響到自己嘅，依然係用未信之前嗰個舊嘅生活方式、諗嘢嘅方式、思維嘅方式，咁呢個信仰又係點樣咧？係好似好空洞咁咧？其實阿成教練，你過去嘅教會經驗點影響你而家去開呢間教會咧？我諗最影響我就係我要抽絲剝繭去回傳清啦。過去好講功能性，好講 program， 好講數字，好講有冇果效，有幾粒果子。而家我就去諗我嘅使命係咩咯？上帝叫我做咩咯？因為我而家可能服侍個數字真係唔會好多，但係其實都好啊。即係就係我好俾心機做神俾我呢一個數字。我哋有時就係諗自己太大，我話你唔可以 multiply 喎，你點樣開大間啲？有啲人問我你幾時開分店啊？我應該唔會噶啦，我已經好夠啦。我覺得即係上帝俾我呢份就係呢份，再俾我要諗下啦咁樣，咁就然後守好呢個份咯。有時我哋就係諗太多，當教會係公司咁樣，當機構係公司咁樣，要越多越好，越大越好。但係有時未必嘅，揾翻自己嗰個份係點樣咯。咁我諗呢個係我以前過去嘅經歷，以至我而家咁嘅諗法。係，其實我 follow 咗你 IG 好耐㗎啦，所以一路知道你哋發生緊咩事。不過好欣賞你哋所做嘅，咁啊特別係我哋講緊係一個，即係頭先講到 burn out 嘅問題啊嘛。其實點樣去浴火重生，係咪咁形容啊？定係講緊咧，你唔置諸死地而後生咧，你係好難嚟到真係做到真正嘅更新嘅。咁因為就係過去喺傳統教會，其實有一啲嘅文化、有啲嘅積習，令到自己唔成長之餘，仲喺一種嘅不由自主地。頭先講嘅即係 addiction 係咪？某一種嘅成癮嘅狀態，自己不自知。咁以至近年好多負面嘅聲音啊等等嘅嘢。所以我欣賞嘅就係你走咗出嚟咧，做翻啲應該做嘅嘢，唔好講咁多，我做俾你睇，我面對緊神俾我嘅呼召，同埋我好認同一樣嘢，神俾啲乜嘢恩賜同能力你咧，你就喺嗰度發揮。譬如你係一個健身教練咁樣，你咪喺嗰度發揮咯。咁唔係個個做到噶嘛呢一個。咁好多牧師傳道其實呢樣身體又有問題啊，嗰個咩三高好正常啊叫做。咁其實我哋係咪當咗啲唔正常嘅嘢係正常咧咁樣？咁所以我覺得係有少少我叫撥亂反正嘅。其實係講緊我真係你經歷咗嗰種嘅耗盡，同埋咧教會某種嘅文化存在咗。咁你嘅正面回應咧就係做緊而家嘅方式啦咁樣。所以我會話咧用翻打機嗰啲術語，你升 level 啊係咪？即係某啲未至於係無限生命嘅，咁但係你喺一個或者一連串嘅事件裏邊，你有所學習，
跟住以新嘅方式嚟到面對翻同樣嘅需要同埋處境，咁你已經升咗呢喎，咁直翻晒喺度咯，呢個已經。呢個都講得非常好啊！就係我哋個群體之前都 stuck 喺一個 burnout 後嘅苦毒裏邊，因為 burnout 後係好苦毒嘅，係你會經常會好想做翻啲反對之前好成日做嘅嘢嘅。咁我哋個群體都經歷咗一段幾長嘅時間都係咁嘅，因為我哋崇拜好得意嘅，我哋嘅弟兄姊妹會輪流主持，會有啲分享咁樣。佢哋啲分享通常都係講話，哎呀過去點樣點樣唔好啊，好慘啊，好似講見證咁。係啊，咁就喺個陰霾一段時間嘅都。咁但係我都感謝神，就係我哋有一段療傷嘅時間，即係療傷過後，神俾我哋睇到，唔係淨係喺嗰個空間，我哋可以行出去，我哋可以突破嘅，我哋可以唔使行翻舊路嘅，亦都唔好經常話，以前我係咁，我就一定唔咁樣做，因為如果係咁嘅話，你就仍然俾過去捆綁住。所以而家我覺得我哋都去緊一個新嘅境界，好似頭先 Otto 講，我哋升緊呢，都感恩神俾我哋有個經歷啦。咁而家我諗弟兄姊妹個形態咧，就係佢哋都知道我哋個侍奉觀咧係好 broad 嘅，好闊嘅。即係你唔一定喺度幫我哋手，都可以幫我哋手。我哋好多空間機會，但係同時間你要好好做好見證，好好對你屋企人，好好對你朋友咁樣。好啊，今日真係好多謝成教練好寶貴嘅分享啊！自細奉獻自己嘅時間啦，好多嘅心力啊，亦都經過即係 burnout， 甚至乎即係 burnout 之後嗰種嘅經驗都可以分享俾我哋。係即係大家唔好落入個苦毒裏邊啦，同埋都真係需要時間去療傷。小小總結就係唔好俾 burnout 咧成為常態啦，更加咧即係要好似成教練一樣，一路去尋求，一路去問，一路去睇下嗰個神俾你個感動嘅群體啦，天國使命新境界。咁今日多謝成教練，多謝Otto。Thank you.